說話有禮。畫乜嘢動物好呢？我要畫一隻小狗。我要畫獨角仙。我要用黑色顏色筆畫眼睛同鼻子。哎呀，糖糖豆支筆斷咗啊！博士豆，我可唔可以借你嘅黑色顏色筆啊？好啊，俾你啊！哇，係穀物片啊！博士豆，請問我都可以食少少嘛？可以啊，好似好好食啊！我唔夠高，攞唔到嗰本書啊！博士豆，我想睇嗰本無敵大笑話，你可唔可以幫我拎啊？冇問題，係咪呢本啊？博士豆又喺度幫人啊！呢個恐龍迷宮真係好玩啊！博士豆，將你嘅玩具俾我玩，你唔可以搶我嘅嘢，我要玩啊！博士豆，你快啲放手啊！你會借顏色筆俾糖糖豆，又會請胖胖豆食穀物片，仲會幫哈哈豆拎嘢，點解偏偏唔肯將迷宮俾我玩啊？因為佢哋都好有禮貌，但你一過嚟就話要俾你玩，咁我應該點講啊？你可以話我可以嗎？亦都可以用請問，或者你可以嗎？冇錯，只要你有禮貌，我哋可以一齊玩迷宮。好啦，我知道啦。